2026年2月7號早餐，朝早10點，鰂魚涌啊，鰂魚涌大快活。呢個係咩新 app 新會員喎，40蚊有個飯喎。不過我唔係新會員，我唔知道係咪。沙爹牛啊，嚟嚟去去都係食呢個，跟住呢個驚喜炸魚多士鮮茄通，有揮春咯，攞張先。T07我食嚟食去都係呢個驚喜，今日嘅驚喜係呢個，呢個係驚喜。個魚係細鳩啲，因為個沙律醬黃色嘅，點解？平時係白色嘅。呢個沙爹牛麵，茄汁自己喺出邊落嘅，唔係一包包。呢啲就係糖、胡椒鹽，就係水都係自己攞嘅。落咗辣椒油，呢個落咗椒鹽、茄汁。清晒，好食。佢都係清晒。佢個沙律醬咧，好似係撈咗啲芒果醬，幾好食。呢個飲唔晒，自己有杯。呢隻杯好過白色嗰個，白色嗰個個底係會變積咗好多積。呢個唔會。膠仲好過嗰個杯喺邊度買？無印添啊，終於〜